山人海啊！今日嚟到 AIA， 哇有啲異形喎 ，ET 外星人。好，我哋入去玩啊！拜。哇！呢、個掉樽啊，之前都試過贏嘅，其實唔係好難。你唱一筒嘅話係咁掉都有機會中。啲公仔都好大個啊！有超音鼠、小熊維尼嗰、個笠住條底褲好似。好，我哋釣魚啊，睇下釣唔釣到先。哇！今年係呢個 ET 主題喎，嗰樹識喐嘅喎，大笨象。睇下人哋碌鈴先，碌鈴好似都容易中喎。揸過啫，試一個，我完咗喎，中，哇！呢、個勁喎，中到喎。哇！一下中，可以俾翻我嗰個啊！哇！呢、個勁好多喎，好高喎，可以去到。好誇張喎呢個，俾人掟樽先，掟樽都唔簡單啊，因為要貼落個台出邊先計贏。好，去第二度。哇，韓少龍喎，係咪啊？似喎個樣，後邊就係馬戲啦。呢度就掟樽其實都有機會贏，試下先。睇下條掟波先，啱啱贏咗史迪仔啊！睇人哋掟先，咦走晒咯！誒都有。誒菲律賓人玩喎都。呢個頭先啱啱都係唔中到啊，要套晒成個落去。4至7分就有細獎啦。呀，好試下先。哇！有啲大媽跳舞表演喎。菲律賓大媽喎應該。哇！仲有個恐龍專區喎，啲小朋友可以坐上去玩喎。哇！後邊機動遊戲，呢個都好似幾刺激。呢個好似好刺激喎，又不斷轉又高又低嘅。